可以幫你算埋。事關咧，我尋日睇到個 post 咧，就講緊一個外國人咧，佢用 DeepSeek 幫人算命賺到第一桶金啦。咁而我尋日咧就屎忽痕啦，就去咗 DeepSeek 嗰度算啦。咁我俾佢嘅公式咧就好簡單嘅，就係我個名啦、性別啦、出生年月日、出生年齡同埋出生地點，再加一個我想問嘅問題俾佢啦。咁而我俾佢嘅問題就係問我幾時可以出名啦？哇，咁咪好羞恥咯。然後咧佢就幫我鋪晒路啦，佢就話：哎呀，你一個人咧就好難去彈起㗎啦，所以咧一定要簽一個經紀公司啦。然後黐線到咧，佢經紀公司個名要有啲乜嘢屬性。咁同埋咧，佢會幫你增強個人嘅運勢，例如咧，你留咩髮型啊、短髮、長髮啊，至到連衫啦，着咩顏色啦，戴乜嘢首飾啊、配飾啊，或者咧件衫嘅材質咧，都會細緻到講埋嘅。因為咧，佢會連你嘅五行、你嘅命本身係欠乜嘢咧，就用呢啲嘢嚟去彌補翻你嘅缺陷。所以咧，佢係超級詳細，基本上咧個私人嘅風水師喺度。咁去到呢一度啦，有好多人都會問我究竟準唔準咧？咁其實身為咁迷信嘅情侶，加上我哋又係咁拜，同埋都有好多大師幫我哋兩個睇過好多嘅相啊、獎啊咁多嘰哩呱啦嘅嘢啦。咁其實咧啲嘅結果咧，同我哋睇相嘅時候俾嘅結果都係一樣嘅。就去到呢一度，大家都覺得好瘋狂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佢仲有其他 details 嘅嘢。直情係紫微斗數交流年都可以幫你問埋，所以咁當然啦，大家玄學呢啲嘢咧就信則有，不信則無啦。咁咧大家當玩下過下個癮。其實同埋睇完之後我都覺得好有 energy 啊。係咯，補充下能量啦。